休息前咧，Michael 同我哋講開就係空氣污染嘅問題啦。咁其實作為我哋人類咧，有啲咩可以做得到，可以盡量減低呢個空氣污染呢一個嘅嚴重性？嗱，回歸自然最好啦。點解咧？就譬如我哋搭少啲車啦，行多啲路啦，對人又健康啲啦。同埋咧，踩單車咯，好似我哋祖國咁樣踩多啲單車，唔好咁多空氣污染啦。因為汽油方面咧，好多 chemical 會走出嚟，譬如一氧化碳啊或者其他啲嘢，用多啲無鉛嘅汽油啦。如果真係要坐車嘅話，用環保電池啦，係咪？少啲吸煙啦，係咪？一手煙、二手煙、三手煙啦，盡量避免啦。呢啲都係對空氣方面咧個質素嘅改善咧係好好多嘅。係對於人體嘅健康都好。係啊係。行多啲路，踩多啲單車，咪身體健康咯。係咯，回歸自然最緊要。OK， 好啦，咁啊，即係講咗好耐關於空氣污染。咁其實頭先亦都提到咧有水污染呢一個好大嘅問題啦。係啊。其實水污染包括啲乜嘢啦？嗱，其實水嘅污染咧，包括有我叫 biological 嘅，譬如生物嘅水嘅污染啦，譬如好多時你譬如我哋安省都試過啦 ，Walkerton 嘅 case，譬如E. coli 啊，或者大腸桿菌嘅污染啦，chemical 嘅污染啦，譬如即係化學物質嘅污染啦，譬如我哋嗰啲化學物質啦，譬如殺蟲藥啊、肥田料啊嗰啲咧，落到水源裏面咧，又會污染咗水源㗎啦，嚇，依方面嘅污染咯。咁其實你講緊嘅好多都係可以話人為嘅喎。大部分都係人為，除咗 E. coli 或者係嗰啲叫做大腸桿菌啦，嗰啲就係即係動物嘅糞便排出嚟嗰啲啦，嗰啲就係我叫 biological 嘅，即係生物嘅污染嚟嘅。但係大部分嘅污染其實最主要咧，我諗可以我講，大概80%至90%都係人為嘅，我哋叫化學嘅污染我用咗太多化學物質啦，令到水源污染咗啦。譬如好似我哋上次都有講過環保方面嘅意識啦，譬如堆填區啦。其實如果我哋盡量將嗰啲有用嘅嘢，譬如抌落 green bin 或者係 recycle 嘅話咧，唔使咁多嘢抌落去堆填區。Finally 咧喺堆填區咧，慢慢咧都會落翻落我哋水源嗰度，都會污染到我哋水源嘅，基本上最後都係喂，但係其實你頭先提到咧，好多如果我哋嗱頭先話沖落廁所咁樣嚟為例啦，咁應該最正確做法係點咧？如果我哋盡量即係話真係唔想污染個水源啊各方面，咁我哋應該可以點做？譬如藥物方面咧，其實應該有個機制咧，我哋有幾個省份都係有回收嘅藥物或者藥水樽啊，或者剩翻剩嗰啲藥物咧係回收翻俾翻嗰啲有關嘅部門噶嘛。咁應該我哋都要做呢方面嘅嘢咯。就算冇管制，其實自己都可以盡量做。係盡量做呢樣嘢。咁所以嚟講，呢啲都要係我哋每一個人咧都要盡量有呢個意識咯，就唔好話冇我哋叫俗語講冇眼屎乾淨埋一沖咗就算數，唔係咁樣做法。就話譬如有譬如藥物方面，只係講緊就要回收俾翻適當嘅部門咁樣嚇。譬如盡量少啲 chemical 嘅嘢啦，同埋其實水污染咧對我哋嘅影響，即係除咗話最直接即刻諗到嘅就係飲啦，飲落嘅水啦。其實仲有冇其他嘅途徑會真係會影響到我哋人類㗎啦？會影響嗱，其實水污染咧就影響到我人類好犀利嘅，因為我哋人咧每日都要飲水要飲足夠嘅水，令到我哋咧個新陳代謝會係加快啦，同埋咧嗰個叫做血液循環好啲啦，同埋排泄嗰啲有問題嘅嘢排出嚟嘅。咁如果你係飲咗有問題嘅水，譬如 chemical 嘅污染嘅，譬如因為 chemical 污染佔咗80%以上，即係化學物質嘅污染。咁呢啲咁嘅我哋叫氧化劑oxidant 咁其實入到你身體裏邊咧，會將你人體嗰個細胞改變嘅。水嘅污染即係邊啲 chemical，令到你個 DNA 慢慢咧會改變咧，令到咧嗰個基因咧改變咗之後咧，你就開始細胞開始咧就開始出現問題啦。點樣出現問題法咧？就話變咗壞嘅細胞或者係變咗質嘅細胞令到你有好多不明嘅病狀出嚟，譬如 cancer。呢啲唔係一個 scare tactic 係真係會有嘅，即係已經係有個statistic 講咗出嚟咧，係會令飲水有問題嘅水飲得多咧，係令到你嘅 genetic 方面改變咗咧，令到會好多致癌嘅嘢出咗嚟。除咗飲水之外，即係我哋平時每一日都會做㗎啦，沖涼咁樣。其實水接觸到皮膚方面嘢，會唔會影響到我哋人體？都會㗎啦。其實咧，當你沖熱水涼，尤其沖熱水涼嗰時，我成日講啦，你個皮膚會好擴張。毛孔擴張啦Deep inhalation 即係話好深呼吸咁樣吸收落去。如果你水裏邊有污染嘅話咧，譬如其實水裏邊咧，譬如我哋第一污染就係我哋政府都做咗添，已經污染咗其實佢加咗啲 chemical 落去 chlorine 氯氣啦，其實嗰啲係叫 VOC 嚟嘅。當你吸收好多依落去咧，慢慢聚積咧，都會對身體有害嘅。譬如水裏邊有好，譬如有 pesticide 或者之類嘅嘢咧，當你沖涼嗰時咧，其實經過你個
呼吸經過你個毛孔咧，都會吸收咗落去。咁其實呢啲嘢我哋都叫 oxidant 氧化劑，咁都會改變你身體入邊啲細胞啊嗰啲問題出現咗。所以其實即係講到呢度嚟講，即係我覺得，既然水污染係咁嚴重的話咧，最緊要就係自己希望盡量減低。減低唔好令到我哋個水源污染咗咯。係。同埋咧就成日都講係環保嘅意識咯，盡量我哋用呢啲 organic 嘅嘢，唔好用一啲人為發明出嚟嘅嘢咯嚇。譬如盡量用清水抹嘢啦，就唔好用啲有問題嘅啲 chemical 嘅嘢抹嘢咯嚇，清潔劑抹嘢咁樣。其實呢樣講得好啱嘅，因為其實好多嘢咧係清水已經可以洗乾淨嘅嘢，其實點解仲要加多啲清潔劑落去？係啊，其實清水真係啊，因為我哋講緊 water 係一個 universal 嘅 solvent 嚟噶嘛，任何嘢都清潔到㗎。就唔好盡量唔好用咁多 chemical 嘅嘢咯嚇。同埋用完 chemical， 你又要再用多啲嘅水嚟到去洗翻嗰啲 chemical 走，環保跟住啲 chemical 就會隨住啲污水又會流翻落大海，落去水源嗰度嚇。一個循環嚟嘅。係啊，所以咧就即係做環保呢個意識咧係唔係話一個家庭裏邊做嘅，係應該每一個人都要有咁嘅意識，先可以做到保護我哋嘅空氣，保護我哋嘅水源保護我哋嘅食物嚇。咁好啦，講完水啦，我即刻又諗起咧。雖然你之前頭先冇提到嘅，你話頭先提咗三廢啦。係啊。咁但係其實仲有令我即刻諗到嘅就係環境上方面，亦都有噪音嘅。其實噪音污染呢一個問題嚴唔嚴重咧？其實噪音污染咧都係好嚴重嘅，譬如火車行火車啊，譬如你有啲人而家你啲細路仔聽 MP3 開到好大啊，嗰啲其實都係噪音污染嚟嘅。開啲 Siri 開到好大都係噪音污染嚟嘅。其實咧我哋噪音污染咧係用一個 dB 叫做分貝嘅型嗰個度數出嚟嘅，由0開始到200左右啦嚇。200咧火箭升空係200度嘅，咁啲人根本抵受唔到嘅，所以啲人要戴晒火箭升空嗰時要戴晒嗰啲耳筒嘅。咁其實會傷害你嘅耳嘅神經啊，同埋會令到你會失聰啊。幾多分貝到其實傷害到我哋嘅耳？其實如果 permanently 一路咁樣keep 住咧50分貝以上，一路 keep 住一路咁樣嘈咧，會令到會影響你嘅神經啊，同埋有問題出現發生嘅。咁所以都係啦。其實呢啲係可以自己盡量去避免。盡量減低咯嚇，譬如唔好打咁多麻雀啊，冇咁多卡拉 OK 咯。唔係，我諗我再簡單啲嘅，唔好嗌咁多交。唔好咁尖聲嗌交啊！有時嗌交變咗一個噪音嚟㗎。係啊，唔係影響其實嗌交其實都啱嘅，你嗌交其實咧嗌交其實一種影響你個 mood 啊，係咪？又係一種噪音嚟嘅，其實都係。好啦，即係講完噪音啦，我又諗嗱，不過我唔知呢個會唔會係。其實光呢樣嘢，會唔會係令到一種污染嚟咧？對於環境，其實任何嘢咧刺激我哋五官啊，都係一種污染。都可以叫做污染。因為光其實其中一種刺激我哋嘅五官之一啊，因為刺激你眼球嗰個瞳孔啊嗰個放大啊。如果太過強烈嘅光咧，或者係一啲唔 healthy 嘅光咧，譬如紫外線嗰啲都係一個唔 healthy 嘅光嚟㗎嘛。咁你呢啲都會令到你咧即係盲啊，或者係個眼球會損傷啊之類嘅嘢，呢啲其實都係一種污染嚟咯。係，所以我哋都成日講咧，有時即係見到啲人戴住副太陽眼鏡咧，就有時喺度笑啦，話做咩啊咁扮有型啊，係啦，其實唔係㗎，其實真係㗎，係防個紫外光咯嚇，因為呢樣嘢都係一種污染嚟嘅，令到會傷害你嘅眼球。如果長時間接觸紫外光，係會你個眼球咧係會永久損傷㗎。所以聽落嚴重性都好大啦，同埋都成日講啦，唔係淨係夏天先要戴太陽眼鏡，冬天其實啲雪反光嗰個程度咧，其實係非常之嚴重。係啊，一日有時係啊，你反光尤其是冬天，你有時你揸車咧，你如果真係成日對住佢咧，你其實有陣時你如果唔戴太陽眼鏡你唔好話你可能會突然間會係睇唔到嘢，可以㗎，我都試過一次，就好驚嚇。突然間有啲強光掠過，好短暫性係睇唔到嘢，咁但係都係一兩秒啫，但係都好驚㗎嘛。其實咧，照你所估計啦，或者睇啦，我哋都頭先我可以開始時都講啦，就係話其實而家我哋嗰個生活污染、環境污染嘅問題咁嚴重啦，甚至乎話去到一個地步就話哇，會唔會話令到人類滅亡呢個嚴重性？你估真係冇得挽救咧嚇？如果我哋每一個人盡咗我哋個所能咧，我估計都會延長到嘅 healthy 啲嘅地球嘅。但係我覺得，如果每一個人都係而家好似保持咁嘅現狀，而每一個人唔 try best 嘅話咧，我諗地球嗰個生命會係好短咯好快會玩完咯同埋唔健康咯
我哋生活得唔健康咯。係，所以我哋唔係嚇大家，但係即係我哋講緊嘅係一個事實嚟。係。所以點解其實政府亦都提出咁多嘅措施啦，希望去鼓勵大家去做多啲環保嘅意識。每一個國家其實已經歐洲啊、美洲啊、亞洲啊，而家每一個國家都已經開始有個 rule 開始出嚟咧，都希望每一個人都有個環保嘅意識啦，開始 apply 緊落去㗎啦。而由80年代開始已經開始係咁啊，希望每一個人都係盡咗自己嘅責任啦，起碼都要冇錯，咁啊希望即係大家都盡一分力啦，盡量做到最好啦。係。多謝晒今日 Michael 同我哋傾咗咁多關於環保嘅話題。咁啊，今日節目時間夠晒啦，下次節目時間再見，拜拜。拜拜。